師爺，咁急咩事啊？ Dr. 雞，我個朋友病得好嚴重，要即刻幫佢做手術。你講嗰個朋友唔係你啊嘛？唔係，係你。喂，過嚟幫下手，唔該。Dr. 雞，你話我朋友個病仲有冇得醫啊嗱？你講嘅嗰個朋友唔係我啊嘛？唔係，係我。哦，嚇得我，以為我冇得醫添。爛朵，咩事啊？ Dr. 雞，我有個朋友好冇陰功啊！有幾陰功啊？佢無啦啦俾人又鬧又大。哦，咁你講個朋友係咪你自己啊？唔係，係 C 羅啊！救我啊Dr. 雞，我有個朋友成日俾人忽略，冇人記得佢，你話點好？師爺，你講嘅嗰個朋友係咪你自己啊？唔係，係阿宇叔，我唔記得咗今日要同佢做手術。有人嗎？有人嗎？依家都咁晚啦，由佢啦。醫生殘房，男左女右企埋一邊。聽唔聽到啊？快啲啊！宇叔，你食咗藥未？我朋友食咗啦。你講嘅嗰個朋友根本唔係你。你點知㗎？